個熱度 OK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陳信賢打籃球咧。我諗大家應該都有睇過上次喺呢個大概咁大嘅籃球場嗰度打波㗎啦，然後走籃啊嘛。我今次要挑戰更加難，我要喺呢個場嘅半場線啦，然後以超高嘅速度睇下嗰度後接親又單手上籃。我希望我今次成功啦，希望啦。咁我而家開始跑啦。我成功咗喺呢個場嘅半場線超高速度後轉身單手上籃啦！唔該你大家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 我呢條片，唔該，拜拜。